今日就帶大家睇一套萬科柏悅灣123方呢一種戶型嘅4房兩廳兩衛嘅佈局啊，橫廳嘅設計。而家跟住我個鏡頭睇睇呢個佈局嘅話，你中唔中意？呢邊一入戶嘅話，佢就會係開發商個原始交標啦，呢啲鞋櫃嘅話都係有嘅。咁業主保養都仲算 OK。呢邊嘅話屬於高樓層嘅，我哋呢個業主嘅話，各方面嘅話都執拾得好企理㗎，保養嘅話各方面都 OK。咁再過嚟廚房呢邊睇睇，廚房呢邊嘅話佢係擺咗有一個單門嘅冰箱啦，擺放都仲比較整齊嘅，執拾得 OK。呢邊嘅話都係比較經典個萬科戶型。呢邊嘅話就係公衛啦，公衛呢邊嘅話過嚟仲會有一個臥室嘅，咁我可以作為我哋嘅長輩房啦，因為比較近我哋嘅洗手間。橫廳個設計睇出去個視野景觀嘅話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而家望過去嘅話，就係我哋五桂山山脈同埋高爾夫景觀。出面嘅話會有條南外環，稍為噪音會有少少嘅，唔知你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呢？跟住我哋嘅鏡頭再睇下另外兩間房嘅。呢邊仲有一個房間可以作為一個書房，睇出去個景觀都係冇遮擋嘅，因為樓下嘅話係別墅區嚟嘅。咁主人房呢邊嘅話，佢放咗個米八嘅床啦，咁睇出去個視野景觀同我哋主陽台係一樣嘅。入面呢邊嘅話仲會有一個我哋嘅衣帽間嘅，首付15個就可以攞低今日呢一套房嘅大精裝修。業主呢邊嘅話誠心賣房嘅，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萬科柏悅灣呢個樓盤嘅朋友嘅話，可以後台 DD 我。